哋今期咧就喺呢一個出邊嘅佢嘅街鋪呢邊開波嚇，同大家咧先嚟睇一圈佢附近嘅呢個街鋪有咩街鋪開起身嘅。路之隔嘅好又多超市，呢間咧就係蔬菜新鮮嘅肉嚇，全部都係行路出嚟買到嘅。係，仲有隔離就係錢大媽。呢邊仲有食燒雞嘅、老鵝嘅，係啊，度咧都係咁樣嘅一個開放式嘅泳池。我舉高下個相機俾大家睇睇，係啦。我覺得佢會比喺內園其中你身處其中嘅位置望到嘅感覺咧，會更加靚嘅，因為呢一種高空視野唔同嘅嚇。咁你揀到即係中間樓層以下咧，望呢個內園咧都好靚仔。有一個好驚豔嘅點咧，就係下邊呢度佢會配咗一個垃圾處理器。咁即係平時我哋啲廚餘垃圾咧，係可以直接往呢個位置倒落去，佢下邊係會幫佢處理嘅。馬桶佢係配備一個智能電動馬桶俾大家嘅。啊，咁佢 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哋華迪夫婦啊。咁啊，今日咧我哋嚟咗邊度咧？我哋嚟咗呢個碧桂園城央印象呢邊行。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又同大家嚟睇睇碧桂園城央印象呢一個盤啦。雖然講碧桂園，不過而家咧其實同碧桂園冇乜太大嘅關係啦，已經係華城路名嘅嚇。咁我哋今期咧就喺呢一個出邊嘅佢嘅街鋪呢邊開波嚇，同大家咧先嚟睇一圈佢附近嘅呢個街鋪有咩街鋪開起身嘅。嗱，咁我哋轉翻攝像頭同大家睇睇。好啦，咁我哋後攝像頭轉翻過嚟啦。咁我哋望見咧對面呢一邊咧嗰啲屋苑就係我哋嘅城央印象啲樓啦，係啦。咁我哋依家身在嘅咩咧？係一路之隔嘅好又多超市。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屬於佢前面嘅三遠大愛城嘅呢個屋苑樓下嘅嚇。咁有啲人可能會比較好奇，點解你去推介呢個城央印象，但係咧就推介係三遠大愛城嘅呢一個配套，又唔推介呢個三遠大愛城呢個屋苑咧嚇。其實我哋個人咧又覺得呢個三遠大愛城咧就真係唔太值得推介俾大家，所以先至冇推介呢個屋苑。因為我哋之前咧去踩過盤㗎啦。係啊。佢個戶型設計咧，我哋覺得麻麻地。同埋居住嘅人群素質啦，物業嘅管理咧就係唔太得嘅嚇。但係佢底商咧係開得好多，好豐富。係因為佢住嘅人多，呢樣係真嘅，呢個不可否認嚇。咁可以睇到呢度咧就係一路之隔，我哋可以從城央印象嘅側門咧，到時就出嚟就係呢一個好有多超市呢邊，同埋有飲茶㗎啦，飲呢個檸檬茶啦、藥店啦，呢度賣家訪嘅。前面轉翻去另外一條路咧，下邊又係有嗰啲生活超市嘅。係啊，咁我哋就轉一轉睇睇佢呢一個呢啲街鋪開咗有咩可以選擇啦。因為現時城央印象嗰邊咧，佢自己嘅底商咧未係開得好多。係原因咧係佢有周邊一圈，除咗佢正門嗰邊有開咗便利店啦之外咧，咁係啦，同埋菜列驛站。咁但係好多啲其他嘅商鋪咧，佢係諗住未有賣嘅，佢等緊個市價嚇，慢慢升。即係側邊嗰啲佢都未賣，都未有做招商。然後咧，只有佢正門嗰邊嗰排係有已經賣咗一部分，有啲一部分就做咗招商呢啲咁嘅嚇。咁睇下呢邊咧一路過去行翻過去咧，都係佢嘅呢一個大愛城嘅屋苑嘅樓下。咁咧都係同城央印象一路之隔嘅啫。咁我哋行落去睇下有咩？今日落雨啊！係啊，冇計啊，因為正常咧，你哋可能睇到我哋都係會出鏡咁樣同大家講解啦。但係今日天氣真係唔係咁好啊，咁所以咧就主要亦都係同大家睇下呢個有咩嘢睇嘅啫。所以我哋嘅人唔係咁重點嚇，唔係睇我嘅，我又唔靚仔。睇下有咩嘢食咯。三遠大愛城嘅其中停車場出口係啦，同埋呢個係佢人行嘅出入口，人車分流嘅。OK， 咁啊，呢度都有個細細地嘅生活超市。呢個咧就係買下啲咩牙刷、毛巾、牙膏啊咁啦，買啲零食啊。米佢都有，但係肉菜咧就冇嘅嚇呢間。肉菜咧向啱先嗰度好有多就得㗎啦，唔需要行呢度。同埋前面都有嘅。係啊，前面一轉過去，我哋嗰個方向一轉翻過去咧，仲有好多嘅一啲食肆啊咁樣，同埋超市仔啊開咗嘅。咁整體嚟講咧，仲係比較方便，而且城央印象呢邊咧，離我哋嘅五月廣場就係500米嘅一個距離啦嚇，都唔係話好遠，幾分鐘嘅距離去得到嘅。呢度咧又有一間新開嘅藥店喎咁生活嚟講咧，呢度周邊仲係比較 OK 嘅，而且城央印象而家賣緊嘅價單比較吸引啊嘛，2萬蚊嘅首期就可以上車啦。咁啊8字頭嘅單價，均價都係9000零蚊，9300到9500。係啊。
呢度有桶裝水可以喺度訂嘅。係咁啊！如果平時喺屋企嘅話嚇，你要飲桶裝水嘅咧，用飲水機嘅咧，就可以過嚟呢度訂水嘅。啊，呢度咧就有間做呢個頭療啦、理療 SPA 啦呢啲嚇，按下摩推下拿咁嘅，仲係幾舒服下。隔離又有間坐椅嘅。坐椅嘅話，要睇翻大家自己接唔接受到。我哋行埋少少，呢度比較濕。坐椅嘅話幾舒服下，睇得好舒服，但係咧你就要即係仔會發炎啊！如果操作得唔好嘅話，咁對面呢一邊咧就係一排都係我哋嘅一個車房嚇。咁你如果係港車北上，係就可以喺呢度，哎呦，又可以整下車啦，倒下氧啦，都冇問題嘅。呢個又係養生嘅。係啊。因為我哋啱先咧喺成長印象咧都見到有港牌車，咁咧其實都有香港朋友自己揸車過嚟，係啦，自己揸車過嚟呢邊嘅，咁都有賣向呢邊嘅，所以咧即係話都參考翻啦。如果你係港車北上都可以揸車過嚟嘅，同埋咧呢度有車房，平時落樓都可以即係檢查下部車啦，做下保養啦，都好方便嘅。嗱，咁我哋就行翻出邊呢度俾大家睇睇，因為呢度都比較多水，落雨天。喺度前面都有間奇軒咩啊？奇軒超市。哦，係呢間就係另外一間啊嘛，我啱先講到嘅另外一間超市仔啊嘛。呢啲咧都係啲生活超市為主，唔係話好大，但係咧保障我哋嘅日常嘅生活所需，係都唔成問題㗎啦。然後呢條路出去右轉，直行又可以去翻我哋嘅吳業廣場嘅。係，好近啫，一個燈口就係啦，好快嘅。呢個就係奇軒超市。都係買啲有雞蛋啦，有啲新鮮肉就冇啦。咁啊，但係咧啲副食嘅都有嘅。菜鳥驛站同埋咧個媽媽食探又係。呢間店咧就有賣水果同埋賣肉類嘅。呢個媽媽食探都係有㗎嚇。係啊。水果、新鮮零食、凍品都有。呢度有賣肉。咁咧整體嚟講買餸咧，其實周邊都係可以滿足我哋嘅生活所需嘅，問題就唔太大嘅。咁呢邊有食嘢，係啊，大骨湯。咁呢啲咧都係清淡啲嘅。咁我哋香港人如果接個早餐出嚟，你都係可以接受到呢啲口味咯，唔係話啲太重口味嘅，下下都咩辣㗎咁啦。咁如果要食大餐嘅話咧，就去翻吳業廣場，或者係遠少少去翻翡翠山個益田假日廣場啦，萬達廣場嗰邊7-8分鐘車程啫嘛。咁吳業廣場咧，甚至你真係揸車都唔使啦。如果你覺得行路遠咗啲咧，你接受唔到行嗰1公里幾百米咁咧，其實你買部電雞喺度揸出去都好方便嘅。呢個重慶雞公煲客，我哋咧係喺佢其他分店咧係食過嘅。佢入邊有個花雕雞煲咧。個味道係唔錯嘅，不過咧，千祈唔好係揸車嘅時候食啊，因為佢真係有落花雕酒嘅。要做咗下。因為呢度上面有把大遮，我要攞落先。呢邊咧就有間食燒烤，晚上過嚟食嘅，佢係開晚上嘅。早上食腸粉，呢度都有啦，小籠包。係啊，湖北菜都有喎。不過就睇翻湖北菜，我記得好似都唔係好辣。我哋之前去湖北玩過，佢係嗰種食嗰啲咩比較多啊？有啲似放胡椒粉嗰種嘢。呢邊咧又係三面大學城。側門咯。其實三面大學城佢嘅內園設計咧都算係幾有特色嘅。算係都可以嘅，但係咧唯一一點，我覺得佢就即係入邊特別前面挨翻呢一邊呢一期咧，佢啲因為賣緊依家係靠近吳業廣場嗰邊噶嘛。咁依家呢一期咧，我哋喺入邊行過，係知道入邊啲管理真係麻麻地嘅。然後咧有啲細路仔喺入邊隨地肥尿啦。同埋啲垃圾咧掟到成地都係冇人掃啦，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個屋苑嘅其實。嗱呢度就另外一間生活超市，亨實生活超市。呢度入邊咧肉菜都有㗎嚇。呢間咧就係蔬菜新鮮嘅肉全部都係行路出嚟買到嘅。係，同有隔離就係錢大媽。咁你中意信賴呢個大品牌嘅咧，就選錢大媽就 OK 㗎啦，冇錯啦。你辦卡嘅話咧就會有優惠㗎。係啊。嗱湯粉啦、腸粉啦，咁我哋之前咧有客人喺呢度。早上喺呢邊食過早餐，係因為喺附近住過。咁呢邊仲有食燒雞嘅、老鵝嘅，係啊。選擇仲係算 OK，雖然唔係好多。有牙科、中醫，前面有間中醫診所，同埋有間客家飯店嚇。
係啦，咁啊大概行到呢度啦，因為再行落去我真係鞋都會濕啦。咁啊可以睇到周邊其實真係話俾你知，就係有好多方便嘅一啲街鋪俾大家去選擇啦，包括買家具咧，對面都有間 A 家家具，粉紅色嗰個位置嚇，呢個手指。就前面右轉直行就係五月廣場啦啊！好啦，咁啊廢話唔多講啦，我哋翻落11部同大家了解下個情況，同埋入去睇下個樓盤嘅價格先啦。OK， 咁我哋睇完咧出邊嘅一個街鋪情況啦嚇，咁同埋佢現成嘅一啲咁樣嘅配套情況之後咧，咁我哋再翻嚟呢個11部同大家睇睇佢嘅一個區位啦，咁同埋咧佢在售剩餘嘅一啲貨量嚇，集中喺咩戶型，喺咩棟數嚇。咁我哋先嚟了解下佢嘅一個區位情況先。咁啊，成長印象咧就喺我哋龍海2路旁邊嘅，咁佢前面咧就仲有一個三院大愛城兩屋苑係黐住一齊嘅。咁我哋香港朋友咧嚇，咁喺香港翻過嚟選擇嘅交通方式咧有幾種嘅。第一個最快嘅咧就係坐高鐵啊，到我哋呢個惠陽站，從深圳北坐過嚟嘅咧，咁啊大概20零分鐘，再從惠陽站咧打部滴滴行，咁我哋翻到呢一個成長印象呢度咧，就係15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到嘅。咁第二個方式咧，就係我哋坐地鐵嚇，從深圳嘅話坐呢一個14號線嚇，就坐到我哋呢個沙田站。咁沙田站咧，再可以翻過嚟我哋呢度咧，大概25分鐘嘅一個車程。咁以上呢兩個站，無論係高鐵啦定係地鐵啦，都係有我哋嘅一個巴士線路就可以翻到屋苑附近嘅。咁就係喺我哋前邊嘅呢一個三院大愛城呢個屋苑前面呢個位置上落車嘅嚇。好啦，咁啊，仲有第三種方式，如果係我哋要揸車港車北上嘅朋友仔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呢個澳頭高速出口呢度落車，落高速，然後翻嚟屋苑。咁呢一個過嚟咧，呢個位置大概就係6-7分鐘嘅一個車程嚇，比較近嘅，翻我哋屋苑都係啊。好啦，咁啊，再嚟了解下佢嘅一個啲生活嘅配套方面啦嚇。咁我哋啱先就同大家睇咗佢出邊屋苑周邊嘅呢一圈擁有嘅啲，包括咗有我哋嘅生活超市啦。有食肆啦，有藥店啦，呢啲基本嘅基礎嘅一啲生活配套咧，就喺我哋屋苑隔離都有噶啦嚇，咁都一大圈嘅。咁再嚟講翻下大嘅一啲商場情況啦。咁啊最近嘅咧就係去翻我哋呢個5月廣場啦。5月廣場過嚟我哋呢度咧就係5分鐘嘅一個距離嘅啫，比較近嘅嚇。咁咧再去翻，如果你話要去翻萬達，我中意行萬達啲地方嘅咧，咁去翻萬達或者佢隔離嗰個益田假日廣場嚇，咁呢兩個商場咧其實都係7-8分鐘嘅一個車程，跟住呢條龍海2路咧過去就係好近嘅啫嚇，都唔係話好遠，所以咧亦即係話有3個大商場咧就環繞喺我哋周邊嚇，都係5到7分鐘嘅車程嚇，咁樣嘅一個距離嘅啫嚇。好啦，咁啊再嚟了解翻下如果我哋去周邊，除咗呢啲行商場嚇，咁你要去遊玩，去或者係食下海鮮咧，去咩地方咧？咁啊，再翻嚟我哋呢個周邊呢個澳頭片區、澳頭海鮮街呢一個片區有咩咧？可以食海鮮，同埋咧呢度有個我哋嘅漁人碼頭啦，有個大廣場啦，同埋隔離呢一邊咧有個河濱公園啦，同埋虎頭山公園以及紅樹林公園。呢一整個片區咧，我哋呢度過去都係20分鐘咁上下嘅一個車程距離，唔係話好遠嘅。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嘅休閒配套係啦，仲有呢一個。隔離呢度咧，仲有一條我哋嘅小桂綠道嚇，咁呢條小桂綠道咧，亦都係好靚，好推薦大家去呢度遊玩嘅嚇。咁如果平時有啲咩頭暈身㷫咯，有啲唔係咁舒服嘅咧，其實我哋又去翻呢一個中大維雅醫院啦，佢係一間3甲醫院嚟嘅。咁咧，無論係從呢個醫療設備啦，定係我哋醫生嘅呢啲資源嚟講咧，都係比較優質嘅一個資源嚟嘅。咁咧離我哋呢一個屋苑咧，就係10分鐘出頭嘅一個車程啊，非常之近嘅嚇。好啦，咁我哋再睇翻沙盤呢個位置，咁睇下佢依家剩嘅一啲情況下。首先咧，佢呢一個1座03、04呢度，同埋咧我哋嘅18座呢度03、04嘅戶型呢度咧，都係仲有105方嘅3房2次單位係可以賣嘅嚇，係剩餘嘅貨量情況。咁翻到8座呢一邊亦都有嘅，8座呢一邊咧03同埋04咧就係佢嘅一個84同埋89方嘅單位，然後咧以及佢01、02呢一邊咧都有嚇。01、02咧就係佢嘅110嘅呢個大嘅戶型，不過咧就剩得唔係好多只有4-5套嘅一個情況啦好啦，咁啊睇翻佢中間嘅一個內園情況，咁佢嘅內園咧其實基本上都大部分都係屬於一個圍合式咁樣嘅設計，啲樓係圍住周邊嘅，所以咧個內園咧基本中間冇咩太多嘅遮擋啦冇咩你落去行嘅話，亦都係好大嘅一個範圍。中間有包括咗我哋嘅泳池配套啦，然後入咗門之後，呢個大門口呢個位置入嚟噶嘛，一入嚟咧整個內園嘅設計亦都好別緻嘅。
有個步步高升咁樣嘅寓意，然後中央呢個位置咧，佢有設置咗一啲比如個草坪錯落住啦，然後咧中間有啲小棧道咁樣行嘅嚇，好靚下嘅一個情況嘅嚇。咁同埋咧，我哋面前呢一條龍山十路，即係出邊呢個位置咧，現時亦都已經係修建完成咗啦嚇。咁咧將嚟唔係話好耐嘅時間咧，就會通車㗎啦。呢條路咧修通咗之後，因為前排咧仲係修建嘅狀態當中，都仲係只係鋪咗石碎啊嘛。咁依家咧已經起好晒啦。咁之後咧呢度出行就會更加方便，而且整好咗之後，亦都冇呢個施工過程嘅啲噪音影響啦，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我哋都過嚟呢邊同大家再簡單睇睇佢呢一個貨量嘅情況，到底係點樣去分佈啦。咁啱先喺沙盤同大家去講咗下啦。嗱，咁我哋喺呢一個圖呢個公示圖呢度咧就好清晰咁睇到佢現時嘅一個貨量情況。嗱，18座咧，咁主要就剩翻我哋呢一個105方嘅嚇。咁15座呢一度咧，105同埋110咧，112咧都零零散散有幾套咁多嘅啫嚇，唔係話好多噶啦，基本上都咁再嚟翻一棟呢一度，一棟咧就105方為主嚇，都係咁115咧就已經賣晒噶啦呢一棟。8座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啱先講到85啦同埋89嘅嚇呢兩個，咁同埋0102咧就係110嘅嚇，呢一個係有幾套咁多嘅啫，唔係話好多啦。然後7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89，又有幾套咁多。主要嘅貨量就係集中喺呢兩棟嚇，同埋呢個18棟呢一度啊，咁同埋啱先沙盤講嘅情況差唔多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上去示範單位，再嚟重溫下佢嘅一個戶型嘅間隔到底係點個樣啦。OK， 咁我哋上去睇示範單位之前咧，就先同大家再嚟睇翻呢個內緣嚇。咁樣我哋一入門咧就睇到佢呢一度個階梯咧，上面貼住咩9品啊、8品啊、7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曾經古代嚇啲官員嘅一個官階情況咁樣劃分嘅。咁嘅寓意咧就係步步高升。其實呢一個屋苑咧，其實有好多我哋惠陽大亞灣呢一邊嘅一啲公職人員咧買喺咗呢個屋苑嘅。咁有咩好處咧？其實就係佢整個屋苑佢嚟講。居住嘅群體咧，相對嚟講嘅素質會比較高，我哋居住嘅一個體驗，鄰居之間嘅相處體驗咧會比較好嘅嚇。咁呢個咧只係佢嘅一個開胃菜入門嘅一個寓意嘅啫。咁入翻嚟之後，整個內園睇睇啦。咁呢個內園嘅設計咧，確實係比較大方得體，而且咧係比較即係新中式園林嗰種設計咧，有少少咁咧有啲白殼啊咁喺度即係假嘅造型啦。當然啊，就唔係新鮮嘅一個。即係生勾勾嘅嗰啲白殼啦，但係咧入邊個內園雖然呢一個第一塊嘅內園咧就唔算話好大嚇，咁但係咧佢就設計得比較錯落有致嘅，就有少少詩情畫意嘅感覺。咁再嚟翻隔離嗰個位置咧，過去就係佢嘅一個泳池嚇，咁當然呢度佢遮住咗睇唔到。然後咧嗰邊過去可以從嗰度行過去嘅，不過咧入邊嗰度係另外一忽內園啦。包括咗我哋8棟嗰邊咧，就係望另外嗰邊嘅一個內園嘅。嗱，咁我哋大概行過嚟俾大家睇一睇。咁佢花園當中呢啲草坪嘅位置咧，就都會設置咗咁樣嘅一啲小徑步道啦嚇。咁平時咧，就算我哋自己就喺屋苑裏邊去散下步咧，都係即係點講咧，幾悠閒嘅一個地方。而且個位置亦都夠大，即係唔相當於喺內園裏邊都有少少似行一個公園仔咁嘅感覺啦嚇，就唔係話嗰啲好似啲屋苑，有啲屋苑就幾棟樓咁啦，轉下就搞晒噶啦。嗱，咁呢度咧就係佢嘅嗰個泳池個位置啦。咁我哋轉一轉過嚟俾大家睇睇。咁佢咧配備有自己嘅一個業主嘅屋苑泳池咧，平時到天熱嘅時候咧都可以游下水嚇。不過咧，佢就唔係室內泳池。講真，大陸呢邊好少配備室內泳池，大多數咧都係咁樣嘅一個開放式嘅泳池。我舉高下個相機俾大家睇睇，係啦，大概嘅一個情況嚇。因為呢度啲花有遮擋，咁可能睇得唔係好全。咁嗰邊咧仲有一部分嘅。咁嗰邊亦都係一個內園嘅情況啦，咁我哋就唔行過去啦。我哋示範單位喺呢一邊，我哋上去睇睇佢嘅一個間隔情況先啦。咁先嚟睇睇呢一個89方嘅3房1廁單位先。咁一入門咧就係佢嘅一個比較狹長嘅玄關位啦。咁可惜佢就冇一個凹入嘅位俾佢做到個玄關櫃嚇。咁到時候玄關櫃咧就可能要褪一褪入少少呢個位置嘅。咁旁邊咧就係佢嘅廚房位，廚房呢度咧就做2字形嘅設計。咁到時候咧呢啲3件套咧就全部都係會配齊俾到大家嘅。咁呢個位置整體個廚房咧，咁我哋
哋3個人或者2個人操作咧，基本都夠空間，因為呢個過道仲係幾闊下嘅。旁邊呢度咧就仲有一個贈送嘅生活露台，呢個買半送半嘅呢個露台都係。然後咧呢個位置到時呢啲全部呢啲管道、燃氣管道啊呢啲都 set 好晒。然後咧呢個位置係可以佈局我哋嘅一個熱水器啦，同埋呢個洗衣機啦，可以擺喺呢個位置。或者咧覺得咧，如果唔整嘅話，你可以揼咗呢一埲牆咧，做長呢個廚房都得嘅嚇，可以改造。不過咧就其實基本原先都已經係夠晒用噶啦。好啦，咁啊星盤呢個部位咧係一個抽拉式水龍頭，仲有一個好驚豔嘅點咧就係下邊呢度佢會配咗一個垃圾處理器。咁即係平時我哋啲廚餘垃圾咧係可以直接往呢個位置倒落去，佢下邊係會幫佢處理嘅啊。咁啊呢啲趟門咧佢都係做得比較靚仔嚇，全部都係啲高質咁嘅玻璃趟門啦，而且係做上軌道帶緩衝功能嘅。嗱咁啊，翻係呢個3.6米開間嘅餐客一體嘅位置啦。咁餐廳位呢一邊咧，講實話我就覺得真係唔係話好大啦，畢竟佢就係90方咁上下嚇，89方。不過咧就面牆嘅位置咧就進深唔係話咁多嚇，所以咧就張台呢張凳咧就可能會要褪出嚟少少。不過咧我哋正常嘅話3、4個人就餐呢個位置仲係可以比較舒適咁樣坐落去嘅。咁啊客廳位呢一個位置咧就唔多講啦嚇，基本上嚟講中規中矩啦嚇，保證舒適冇問題。但係咧就唔肯定唔係話好闊落嘅一個空間。露台呢個位置咧就有1.9米嘅一個進深嘅，咁到時候咧呢度望翻出去嚇，呢一笪地都同大家講下，呢度到時暫時嚟講係規劃做我哋嘅一個停車場，但係咧就未起建嚇。咁到時咧呢一個戶型響8座嗰邊咧都係望翻嗰邊對面嘅屋苑同埋嗰邊嘅位置嘅，咁就唔會係呢一邊咁嘅嚇。好啦，咁啊翻入嚟睇下入邊其他嘅房間空間先。一過嚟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廁所，因為佢只有一個廁所嘅呢個89方嚇，咁咧就係做咗一個坐角位嘅一個設計。然後我哋嘅馬桶啦，同埋我哋嘅一個洗手台鏡櫃咧，就係咁樣對角去分佈嘅。然後入邊咧就做咗一個咁樣嘅弧形嘅一個企缸位置，咁咧令到你沖涼咧唔會話太過窄旁邊，因為橫向你橫向空間不足啊嘛，咁我只能夠就用一個弧形嘅設計啦，咁到時候咧馬桶佢係配備一個智能電動馬桶俾大家嘅，咁佢嘅膠標咧係比較高嘅。咁翻第一間房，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做一個3邊落床咁，然後咧呢個飄窗位係全贈送俾大家，不過咧個飄窗就唔打得嚇。咁啊，如果你要做榻米嘅話係用得上，因為佢冇咩窗位呢個位置嚇，冇咩呢柱位，同再可以放多一個我哋嘅衣櫃。個空間都係夠，咁呢張床咧，其實你可以再擺多。依家佢係做咗1.2米床嘅啫，咁做兒童房。如果你要做1.5米床咧，都係可以做3邊落床嘅，因為2個床頭櫃都有呢一個空間多出嚟嘅。咁呢一邊咧就係個陽光房啦。咁陽光房呢一個位置咧嚇，嗰個 size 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正常做翻放翻個大床1.5米嘅大床咁樣去瞓人都 OK 嘅。不過咧，你話如果做3邊落床就有少少困難。到時呢個位置咧就需要封翻個窗做個景觀窗。如果你覺得2個房夠用，呢度做功能室嚇，做個茶室都 OK。然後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呢一邊嘅空間亦可以睇下，放1.5米大床已經係咁啊，再加個通頂嘅大衣櫃，然後3邊咧落床。有2個床頭櫃嘅，咁冇揼呢個飄窗嘅情況下咧，亦都係比較闊落嘅一個空間，比較舒適。而且呢個飄窗位嘅高度咧，就啱啱好坐落去咧，亦都唔會話好咩嘅。咁到時候咧，主人房咧佢都會有個背景牆去交付俾大家。我哋陣間同大家睇睇個交標間嚇，直接我哋而家過隔離睇下。咁咧。亦都參考翻呢一個膠標係一樣嘅，所有戶型嘅膠標咧都係一模一樣，只不過係個間隔唔同咗嘅啫。咁一入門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鋼格複合門啦，然後有帶貓眼、帶指紋密碼鎖去交付嘅嚇。咁入翻嚟廚房呢個位置咧就係有3件套嚇，我哋嘅抽油煙機、爐頭以及呢一個老闆牌嘅洗碗機都係一樣嘅，加埋我哋啱先講到嘅呢一個垃圾處理器、抽拉式嘅水龍頭，呢啲都係一模一樣咁樣交付。咁櫥櫃呢啲就唔使講啦，全部都係已經配備咗啦，包括咗呢啲牆身咧，亦都係有做呢個防潮處理黐磚嘅。頭頂咧就係有做假天花啦嚇，大概就係咁。咁啲管道就唔使講，肯定全部都係鋪好晒噶啦。然後咧我哋嘅呢啲開關啊同埋插蘇咧就全部用嘅係西門子嘅呢一個品牌嘅管家系統有配備嚇。咁再嚟睇下客廳部分，客廳部分咧就係做咗一個地面嘅黐磚啦，然後咧尾縫嚇個尾縫佢就冇做嘅，係做白水泥嘅。然後牆身咧全部係做我哋嘅一個白色乳膠漆。天花部分咧有做一個雙眼皮吊，以及咧有個特別嘅地方係佢入戶呢個位置咧嚇，佢係有做咗一個假即係咁樣嘅一個圈嘅裝飾。
金屬條，然後呢兩個射燈亦都係有嘅，就唔係燈頭。不過咧客廳同埋我哋嘅飯廳位咧就係裝燈頭嘅。咁因為大多數嚟講，客廳同飯廳呢個位置好多人都會自己改造成一啲水晶燈或者吊燈，因為每個人嘅口味唔一樣，所以咧呢個位置留俾大家去改造。然後咧背景牆呢個位置咧，到時係會有咁樣一個電視背景牆去交付俾大家嘅。咁成張印象嘅一個膠標咧都係比較高。翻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一個推拉趟門。咁呢個推拉趟門咧，可以睇到佢嗰個幅度都係幾大嘅。不過咧，我覺得如果你話做成3段式，可能會更加靚啲，個開窗面會大啲。不過咧，佢呢個質感夠 OK， 夠厚實啊，真嘅。然後陽台部分咧，牆身係有碌咗一啲藝術漆啦，然後地面咧就黐咗磚啦，係都係一啲基礎嘅一個配置。上面係做吸頂燈嘅。咁護欄咧就全部係透明玻璃，唔影響大家去嗰個觀景嘅。當然啦，後邊呢一邊景觀就冇咩嘢望噶啦。但係咧，如果你係揀翻望翻內園嗰邊嗰啲咧，嗰個方向就靚啲嘅。咁廁所同埋房間再睇睇。廁所呢一度咧，就我哋都有配木門啦，同房間一樣嘅。然後洗手台啊，同埋鏡櫃全部配備。鏡櫃呢一個有個特別嘅咧，就係佢嘅呢個燈帶，呢兩個燈帶係感應式嘅，有人入嚟咧，佢就會自動着燈咁樣一個設計。然後企缸裏邊咧，5金配件加呢一啲雙開門嘅淋浴屏嚇，亦都係已經做好晒俾大家嘅，全部係咁樣交付。馬桶亦都係一模一樣自動嚇，呢個電動馬桶嚟嘅。好啦。咁房裏邊睇睇啦，房咧就3間房都一模一樣嘅，差唔多都係配一個木地板嘅配備，然後咧牆身做好咗一個白色乳膠漆，插腮該做嘅都做，然後咧就下邊有個腳踢線，金屬嘅腳踢線嚟嘅。飄窗位部分咧就係有做一個黐磚處理，然後咧有我哋嘅護欄咁樣嘅一個設計嚇。唯一有少少唔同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個主人房嗱，呢個陽光房都睇睇先啦。陽光房咧，到時呢度係冇風窗，需要自己封。不過頭頂吸頂燈亦都係有配俾大家嘅，即係當一個正常嘅房去用噶啦。因為佈件呢個係以陽台嘅佈件買半送半嘅啫嚇，但係實際你可以封窗做房用嘅。呢邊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有咩唔同咧？就係多咗佢嘅呢一個電視背景牆。咁其他嘅嘢咧，都係一樣咁樣去交付噶啦，都係木地板、黐磚、牆身油漆嚇，唯一就係唔同呢一個。以上嘅一個交付標準就係咁樣，包括咗你大戶型嘅都係咁樣去交付嘅，所有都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你係多咗可能多咗個廁所，多咗個房，個間隔唔同咗咁解嘅啫，其他嘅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好啦，咁我接落嚟睇下其他嘅戶型啦。好，再嚟睇睇呢個105方嘅3房2廁單位啦嚇。咁一入門位置咧嚇，都係一個比較闊落少少嘅玄關位置啦。不過都係嗰點問題嚇，就係佢直廳都冇設計呢個凹入嘅玄關位。咁鞋櫃咧就需要褪入去放，到時諗下。或者咧呢一個嘅話，出邊嚇你呢個邊戶位置咧，其實可以做喺出邊都冇問題嚇。咁樣放一個鞋櫃都 OK 嘅。嗱咁翻入嚟旁邊咧就係個廚房嚟嘅。咁廚房呢度咧都係二字形嘅設計，同89方係一樣嘅一個設計嚟㗎啦啊！旁邊都係有個生活露台，而且都係買半送半。啲生活露台咧都唔係話好細，我哋擺波輪洗衣機又好啊，滾筒洗衣機又好啊，都放得落嘅嚇。咁雪櫃個位置咧就唔係話好大嘅，雪櫃位咧就到時係擺個大單門雪櫃啦，雙門雪櫃目測係放唔太落㗎啦嚇。咁翻入嚟呢度就係餐客一體3.8米嘅一個開間嚟嘅咁啊。呢一個我哋嘅飯廳位嘅位置咧，依然都係進深唔係話好深，不過咧比89嗰個係再深咗少少，所以咧佢擺個4人餐台喺度咧，你張凳拉出嚟之後咧，基本都唔會突出嚟呢個位置嘅。不過咧餐廳位呢度咧就唔係3.8米嘅開間嘅，因為呢一度咧係同佢條線係有一個錯位嘅位置嘅嚇，因為呢度做個廁所啊。咁呢個客廳嘅位置咧就係3.8米嘅開間嚟嘅，咁到時候亦都係有呢啲電視背景牆啊呢啲去交付俾大家啦。出邊嘅露台咧就係望翻出去我哋呢一個內園嘅位置嘅嚇，都係望呢一忽內園。咁而且咧呢個105嘅咧喺我哋嘅隔離呢個18座啦，同埋前面嘅1座啦嚇，都係呢一個方向朝南向望翻前邊嘅一個內園嘅呢個方向嘅嚇。咁景觀咧係會比較開揚啦，比較靚仔啦嚇。係啦，咁露台亦有米9嘅進深，到時喺度可以擺到套細細地嘅一啲茶幾仔啊，咁樣喺出邊嘆下茶咧都唔錯嘅。咁再嚟睇下入邊啦，入邊廁所呢個位置咧，都係同呢個咩大嗰110嘅設計係一樣嘅喎，佢嚇。咁咧到時我哋陣間睇110就知道啦。佢呢個位置咧都係2段式設計，然後一塊硬板咁樣連住過嚟然後都係配備住一個電動馬桶。不過咧個企缸位我就覺得佢冇咁靚仔嚇。個企缸位咧呢度係大概80公分嘅一個闊度啦，但係因為佢旁邊咧就唔似110咁有嗰啲飄窗位喺度咧，就稍為冇咁大嘅感覺嚇。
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第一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就比較大嘅，3邊落床，然後每個空間位置走位咧都係好大嘅，而且呢個飄窗位咧都好舒服。呢一邊又係朝南向望翻我哋嘅內園嘅一個位置。呢度咧仲有一排嘅位置可以做一個通頂櫃啦，或者做個全身鏡啦，咁樣都得嘅。咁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房，呢間房係細少少，佢而家做個 BB 房啦。咁其實我哋做兒童房或者做雜物房、做瞓人嘅房都得嚇。瞓人嘅房咧咁樣擺床，然後做一個單邊落床喺呢邊落床咧就 OK 嘅嚇。好啦，咁啊再嚟睇下主人套間啦。主人套間咧個空間會大翻嘅。咁呢一邊咧就係會有一樣都係，不過咧就嗰個位置細細台，我覺得佢點解會好似細咗少少同埋矮咗少少嚇，我唔係好理解。然後咧入邊呢一度咧都係有85cm、80到85cm，再加上一個80cm 闊度嘅一個飄窗位啦，所以呢度咧亦都係沖涼好闊落嘅一個空間。咁呢一點咧個主位咧我係幾中意嘅。咁瞓人嘅入邊嘅空間咧就唔使講啦，空間基本都係足夠嘅，加大床、加3邊落床、加個大衣櫃。咁呢邊又係朝南向望內園嘅，但係咧大家睇落嚟有冇發覺呢一個105個戶型有個少少嘅問題咧？就係105方做3個房嚇，戶型實用率咧就稍微係會差少少啦。原因係佢啲飄窗位嚇只有房間有，咁咧個公位係冇嘅。咁同埋咩問題咧？就係少咗一個陽光房。陽光房我哋都知係買半送半噶嘛。咁佢呢個房咧就造成咗正常嘅一個房，就真係叫做佈建嘅時候咧係房間嚟嘅。咁所以呢度係計入我哋嘅建築面積，所以咧佢啲贈送面積就稍微少咗啲，就導致咗佢咧105方做3個房，係唔係做4個房？不過咧好嘅地方就係雖然係105方做3房，但係佢每個空間做得嚟講都係比較大，都係可以正常用嘅。咁呢個亦都係同佢嘅一個設計理念啦有關，同埋空間嘅一個上面嘅設計有關。所以咧呢一個我個人覺得佢確實咧可能係對比其他可能100方出頭做4房嚟講，佢100方出頭咧做3房個實用性係稍微差少少，但係整體個空間舒適性係幾好嘅。所以你話佢一個戶型好定唔好咧，係睇翻你自己見仁見智啦。好啦，咁接落嚟一齊再嚟睇個110方啦。好啦，咁再嚟睇睇呢個110方嘅南北通4房戶型嚇，咁佢呢一個貨量咧就集中喺我哋嘅7棟同埋8棟嘅。咁到時咧同呢一邊一樣，都係望翻內園方向，不過咧就唔係望呢一邊嘅內園，係望翻泳池嗰邊第2塊內園嘅位置嘅。嗱，咁我哋先嚟睇睇呢一個從呢一個高樓層上面嚇，即係從樓上面望落去嘅內園嘅感覺，其實咧我覺得佢會比喺內園其中你身處其中嘅位置望到嘅感覺咧會更加靚嘅，因為呢一種高空視野唔同嘅嚇。咁你揀到即係中間樓層以下咧望呢個內園咧都好靚仔，太高咧望內園就唔係話咁好睇啦嚇。咁啊翻入嚟睇下佢個間隔啦。南北通嘅設計係單陽台，唔係雙陽台嚇。一個陽台喺呢邊，咁呢邊飯廳位嘅位置咧就係做咗一個開窗嘅，不過呢個窗就唔係話好大啦，就只有呢一個細細地嘅一個窗啦。不過咧你開咗窗之後咧都係可以起到一個通風對流嘅一個作用嚇。然後咧個飯廳位咧就係一個獨立嘅一個空間喺呢度啦。咁啊平時咧我哋就可以即係容納到我哋6到8人就餐都冇問題嘅。咁呢個飄窗位咧亦都係贈送，到時候呢個飄窗位咧你可以做翻一啲餐邊嘅儲物格啦嚇，做個餐邊櫃啦，或者咧將呢一個位置做成賭台咁樣連住張台亦都 OK 嘅啊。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咁順便隔離睇埋啦。咁呢度咧做 L 型嘅廚房嘅，咁到時交標一模一樣3件套，然後做佢啲櫥櫃都係交付俾大家嘅嚇。咁旁邊呢一度咧就係佢嘅一個生活露台，又係搬買搬送，到時洗衣機呢啲可以擺喺呢個位置㗎嚇，同埋熱水爐。不過咧有冇發覺少咗個咩地方咧？呢度少咗個雪櫃位。咁如果你話到時要擺雪櫃咧，要麼擺翻出我哋嘅飯廳位嗰個位置，要麼咧就呢度改造下，將佢揼咗佢，改長佢，然後出邊擺冰箱嚇，擺我哋嘅雪櫃。咁客廳呢一個位置咧就會比較大少少嘅個空間啦，咁啊都係望翻我哋嘅一個內園嘅位置，坐喺度睇電視咧望出去都可以望下個內園嘅。咁入門位旁邊呢個度就有一個陽光房嘅，佢將個陽光房就放咗喺入門位旁邊啦嚇。咁呢個陽光房咧就相比起嗰個89方嗰個咧，我覺得係細翻少少嘅嚇。咁啊不過咧呢度做我哋嘅茶室嚟講，做一個功能室咧都係或者麻雀室呢啲功能室咧都係夠空間嚇。咁呢兩邊到時都係要封下個窗，或者你做一個景觀窗，打架子鼓啊，中意玩音樂嘅彈下吉他啊，咁樣望下邊嘅內園，欣賞下景觀都幾靚嘅。咁啊翻嚟呢邊咧就係佢兩個廁所啦。咁先睇呢個公共衛生間。公共衛生間呢一個部分咧就兩段式嘅設計。咁咧呢一度就一整塊鏡櫃，
同埋我哋即係一個儲物格嚇，就連通埋一大塊嘅，然後下邊咧就係做咁樣嘅一個延長版嘅設計，同呢個洗手台嚇。呢度咧就係個配備都係電動馬桶嚟㗎啦，個配置咧仲係比較高。咁企缸呢個位置咧個空間就會好舒適嘅。咁呢一度中間嘅一個進深啦，咁啊呢一度嘅進深可以指俾大家睇下，呢度嘅進深咧約莫係去到85到90 cm 嘅一個距離，咁再加上旁邊呢度嘅飄窗位咧，又有差唔多係80公分嘅，咁啊加埋都有成1.6米有多，所以呢度咧我撐大手都未到呢個玻璃同埋兩邊嘅，咁同埋呢個通風採光窗嘅位置咧係一整面嘅，咁啊進光面係比較大啦，咁個唔係一個暗廁咁樣嘅一個設計嚟嘅，光線會比較光猛，同埋空間又比較舒適嘅。咁對面咧斜斜地對面就有個門口係翻嚟我哋呢一個第一間客房啦。客房呢一邊咧依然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加個通頂櫃噶啦。咁呢度空間嚟講咧都係叫做點講咧比較舒適啦，都唔係話細嘅。咁啊呢度咧就有個儲位，儲位旁邊咧挖咗啲空嘅位置，到時我自己可以做一個訂製嘅儲物格喺度擺下書擺下香薰咁樣嘅。咁呢一邊咧就有另外第2間客房啦。咁呢一間客房咧就係翻我哋望內園呢個方向嘅嚇。咁啊一整個即係採光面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咁成個我哋嘅光線咧係比較光猛。咁內翻空間嘅話，呢個空間咧就比第一間客房稍微係細翻少少咁多。咁但係咧我哋可以用咗呢個飄窗咧，因為冇呢啲柱位啦嘛，咁可以用飄窗做一張訂製式嘅榻榻米咁嘅床啦。咁呢度到時都可以擺衣櫃，不過咧就睇下你需唔需要擺咁多衣櫃咯。咁翻主人房呢邊啦，主人房有個主人套廁嘅，咁呢個主人套廁咧就都係兩段式設計，同我哋嘅工圍咧係差唔多。咁咧不過就唔同嘅地方係入邊呢一個企缸嘅位置稍微係窄翻少少嚇，大概咧就係80公分，就冇90公分咁闊噶啦。咁旁邊依然都係有一個飄窗位贈送俾大家。咁加埋呢個飄窗位之後咧，其實亦都係做到比較大嘅一個空間，所以咧你企喺入邊沖涼嘅咧，基本上都唔會話顯得係焗促或者顯逼傑咁樣嘅感覺嘅。咁佢就頭頂嘅話係有配備咗一個抽風系統啦，同埋我哋嘅假天花嗱，可以見到呢個燈帶係自動着嘅，感應嘅。咁啊，裏邊瞓覺嘅空間咧就係一張1.5米大床加3邊落床。咁咧你如果做1.8米嘅話，2個床頭櫃拍緊少少咧都係放得落嚇，因為佢呢罅仲有30公分都有嘅。咁呢度過渡位咧，因為佢如果唔擺呢張情況下，我哋睇咧呢度到呢一個面牆咧係大概咧有1.4米左右嘅一個闊度嘅呢個過渡位，所以咧其實呢度我哋可以再擺多排嘅一個書櫃、書台嚇，或者咧做咩？做一個我哋嘅化妝台喺呢個位置都冇問題。不過咧就建議如果做化妝台嘅女性朋友咧，呢一個位置嘅鏡可以做嗰種翻轉式嘅，咁咧或者攞張布冚住咧會好啲，因為對住張床就唔係咁好嚇，晚上可能嚇到自己。不過呢個位置咧佢就做咗一個通頂嘅衣櫃啦嚇。咁啊位置拍埋嚟咧，其實都可以做得幾靚仔下嘅呢個位置。咁整體嘅空間即係叫做都好舒適、好見使啦。好啦，咁啊呢一個就係110方4房，然後係南北通，並且係望內園嘅一個戶型嚟嘅。好啦，咁睇完所有戶型嘅一個間隔同埋交標之後咧，我就同大家一齊再嚟總結翻下城央印象現時嘅一啲情況同埋佢有咩優劣勢啦。首先咧，現時佢就係2萬蚊嘅首期啦，就可以上車㗎。咁價單咧就係最低8字頭啦，均價9300到9500啦，就可以上車，並且係帶埋呢個精裝修交付，而且係現樓無風險嘅嚇。咁如果你做按揭嘅咧，就係2800蚊左右嘅一個月供就可以上到車嘅。而且嘅話依家你成交仲可以送我哋嘅一個首期啦，送契稅啦，送維修基金啦，仲有機會咧係送到呢個5克嘅龍鳳呈祥金鈔去俾到大家嘅咁啊仲係比較吸引嘅。咁講翻下佢啲優點同埋劣勢方面先啦。優點第一個咧就係佢上車嘅門檻比較低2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價單又唔係話好貴，8字頭就係嘅精裝現樓嚟㗎啦。咁第二個優勢咧就係佢交付嘅一個標準係比較高啦而且係大精裝修，包括咗馬桶呢啲係大電動馬桶啦，而且我哋嘅廚房部分又多咗一個垃圾處理器啦，呢啲都係其他樓盤係冇嘅，係咁樣嘅價單嘅區域內咁而且咧使用嘅係萬科嘅物業係全國我哋嘅數一數二嘅呢啲物業嚟嘅，加上咧屋苑整體個呢一個內園設計又係比較靚仔，所以整體嘅交付呢啲標準同埋佢一個質素，屋苑嘅質素咧係比較高嘅，以及呢一個屋苑居住嘅人群本身嘅素質咧，亦都係唔差嘅。
咁第三個優點咧，亦都係前面提到佢係一個精裝現樓嚇。咁現樓咧，我哋買翻嚟就冇太大嘅一個風險喺呢一度嘅，而且佢唔係個屬於嗰種咩回購房呢啲嚇。雖然咧發展商講話而家叫公底房，實際上咧佢係正常樓層、正常房源嚟嘅，所以大家亦唔擔心係真正正常嘅一個現樓房源嚇。咁仲有第四個優點咧，就係佢呢一個生活係比較便利啦，因為我哋呢一個落樓嚇行條馬路，隔條馬路咧就有啲我哋嘅一個街鋪啊、食肆啊，同埋生活超市可以供大家基礎嘅生活啦。咁同埋周邊咧就有3個大商場，10分鐘之內都去得到嘅，7-8分鐘之內都去得到噶啦。以及最近五月廣場5分鐘都到得到。然後咧，除咗呢啲之外，咁我哋醫療啦，或者係呢一個遊玩嘅配套咧，都係10到20分鐘，亦都去得到嘅。整體嚟講咧，呢個周邊嚇呢個生活配套嘅一個覆蓋率嚇係比較高嚇，而且呢個時長又唔係好長，咁生活上咧就會便利好多啦嚇。咁以上呢一啲咧就係佢呢個屋苑嘅一啲優點嘅地方。咁劣勢方面有咩咧嚇？首先同大家講下，之前可能有好多人提到嘅一點咧，就係門口嘅呢條路嚇會有個施工嘅噪音問題，但係現時嚟講咧就已經唔係再係佢嘅缺點啦，因為條路已經做好咗、鋪好咗啦，就唔會有呢個施工嘅噪音影響啦。咁有咩缺點咧嚇？第一個缺點就係佢現時樓下未有自己太多嘅一啲商業係開起身嘅，咁你即係話要消費，仲係需要行翻去到隔離個三遠大我城嘅一個屋苑，亦即係我哋開頭嚇影俾大家睇嘅嗰啲食肆去消費啊，咁就唔係自己屋苑嘅。咁第二個缺點係咩咧？就係佢嘅一個本身戶型嘅一個位置，比如我哋110方咧喺7座同埋8座呢個位置咧，佢就係朝翻北嘅個露台，係朝北嘅呢個朝向，我哋咁望內園嘅方向係朝北嘅啊。咁仲同埋咧就嗰個位置嚇，望翻花園嗰個位置咧，你想望泳池咧，其實會比5座同6座稍為係有個錯角位咁樣擋少少嚇。呢一個係會有少少遺憾嘅。咁同埋咧有一點都係佢個戶型上面，就係對面嘅呢一個1座啦，或者係18座嗰個位置咧，個105方咧嚇，佢係做呢一個3房單位啦。咁其他有啲地方好多係即係100方出頭咧，係可以做一個4房嘅單位啦。咁即係可能可以理解成話叫做佢個戶型設計或者講實用咧係稍微差少少，但我覺得呢個就見仁見智，因為你中意佢嘅咧，其實可以接受呢一點，而且佢入邊嘅可能佢嘅設計理念啦、設計嘅一個空間啦，同其他屋苑係有少少出入嘅，所以呢一點就我暫且係講出嚟俾你參考，但係你覺得係唔係缺點，可唔可以接受咧，就見仁見智，睇翻自己嘅啦。咁以上咧就係呢個屋苑大致嘅一啲情況啦。好啦，睇樓買樓就揾港灣家幫手。除咗幫你攞到最實惠嘅價錢之外，仲可以提供睇樓買樓一條龍嘅服務，令你順利置業大灣區。今期節目介紹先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